係啊，真係，所以我咪話佢好純咯。係啊。Ini satu tempat juga karena memang dia mengambil momen. 咁樣我同我爸爸再傾啊，你俾個 range 我啊。OK。即係如果低過6000少少得唔得？咁我同我爸爸傾。咁因為嗱，我同阿 Win 咧已經簽咗一個我自己嘅。咁我就有1000蚊嘅叫咩額外獎賞嘅。係。咁即係每個月咧，佢都係一樣嘅表現好啊。咁我就 keep 住加。咁你突然之間嗰個月又鬧我啊，又掟爛嘢啊，又搞即係糟質我嘅小朋友啊，咁梗係唔加俾你啦，係咪啊 Win？係咪？係啦，呢個係額外獎金嚟嘅。係啦，咁我就同阿 Win 都係咁傾嘅，就1000蚊。OK。係啦，1000蚊。咁你做得好好，我就加1000，麻麻地可能500，再唔得咧甚至0添嘅。咁但係基本咧。我而家同阿 Win 簽嗰個咧就5500蚊嘅，即係如果你喺我屋企啊嗰個 case 啊，咁公公嗰個咧，我同公公傾下，咁你可能你俾個basic，即係你覺得接受唔到噶啦，低過嗰個接受唔到噶啦，你就同阿 Win 佢哋講，咁按嗰個咧再加一個額外嘅，我就會咁做咯。好啊。係啊，因為我都想大家係即係公平啦，你對我好，我又對你好，係咪？咁如果你突然之間嗰個月，哇唔同一樣喎，咁啊唔 OK 啦，係咪？係啦，啱啦。即係譬如嗰個月我突然之間要你做好多嘢，哇又要抹地啊，又要揼牆啊，又要洗埋架車啊，又要幫我女做呢樣做嗰樣啊，咁都唔啱噶嘛，係咪？咁如果真係嘅話咧，咁啊當然要喺嗰個額外度。大家加減咁樣咯。好。係啦。阿 D， 唔好意思，我有想問埋佢咧。阿 D 啊，如果係嘅話，你幾時可以翻到工㗎？其實。唔係啊，呢個你扮我啊嘛，你佢唔知啊嘛。因為因為點解咧？佢個僱主走咗，咁係你哋要幾時？咁我哋申請我問個僱主咯，幾時可以 release 佢？好。係啊，約懷係未完噶嘛，即係所以睇個僱主幾時同佢傾 release day 係咪？唔係啊，因為有僱主佢要 release 噶，因為佢個公走咗係啊，有僱主先佢會 release 噶。咁你OK 明白喎，應該嚇？佢而家都係咪住喺僱主屋企啊？Uni 喺度。係啊，仲係僱主屋企咯，而家。OK，咁如果唔係佢哋係諗住 boarding house。自己使好多錢嘛？係啊，因為點解咧？佢大有14日時間嘅，佢個僱主走咗係30號，雖然仲有10日咯，大概10日咯。係啊，佢睇佢個阿 Sir 幾時 fat 嗰張407E 嘅啫。如果佢即係冇嘢做都 keep 住佢，唔得，因為佢簽名係個婆婆嘅。哦，佢要走嘅。如果照顧嗰個被照顧嗰個人走咗，就一定要走啦。係要走噶，但14日可以留意喺嗰邊。哦，明白。係，有冇其他嘢問啊？你 get 咩我啦？唔好意思，Uni 阿 D 聽日冇放假噶嚇，唔係啊，佢幾時都可以出啊嘛，佢幾時都可以出。佢個而家個婆婆走咗，聽日都可以返公司。OK， 嗱 Winnie， 如果咧阿爸爸想見阿 D 咧，你要通知我，咁然後又係咁樣視像啦，好嘛？定話睇下點樣做安排，因為 D 而家 free 噶啦，應該 anytime 都。我爸爸視像有啲困難噶啦，因為佢嘅耳仔咧，佢3聲都未必聽到你講乜噶。哦。喂，阿 D 呢個好靚仔，使唔使叫佢咁樣影張相俾爸爸睇啊？我覺得靚過喺個 CV 上邊喎，靚仔。冇話咁樣啦，一陣間皮膚甩晒啊！我分享啊，我第一次同爸爸請姐姐啊，佢鬧爆我嘅，因為嗰時婆婆同佢都行得走得噶嘛，我諗都7、8年前噶啦。哦。咁因為婆婆嗰時少拍金信，未係好嚴重。你知唔知我係好到咧，幫佢演10個，嗰時仲唔係呢啲咁樣好難揾嘅，嗰時好多姐姐噶嘛，演10個，跟住咧揀咗4個俾佢。OK， 即係嗰啲唔中意我啊，我又覺得佢麻麻地有愛心嗰啲就唔好啦，因為我媽媽都幾煩嘅。咁跟住咧帶埋佢去太古地鐵站樓下。OK， 咁啊公公咧就係搭程 lift 去樓下嗰個公園度阿媽，個都叫阿媽。爸爸到呢咁樣。
係咯，跟住佢又揀我話阿爸爸你中意邊個阿媽啊咁啊？跟住佢話呢個anak robot lah majikan Indonesia 邊個 anak 你中意啊？你睇下我係做到咁噶，跟住仲要俾佢鬧喎，因為鬧咗我好耐㗎。我話唔得，一定要請第一個姐姐一定要請，因為係咪開心係咪majikannya bagus majikannya 跟住就請第一個啦，跟住嗰啲第一個就係咁樣請。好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如果係咁嘅話，就大家雙方冇嘢問，咁我收線，跟住我就問咗姐姐，之後我再打俾你 Winnie 好冇？好啊，都係傾。OK，好啊，多謝你阿 D，多謝你阿 D，唔該晒。翻工㗎。拜拜。好啊，再打，拜拜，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拜拜。Marco lagi lah ngomong. Iya, ntar cerewet jangan. Aku nggak begitu bisa ngomong. Cara ngomong nggak oke, pinter kamu. Pinter. Soalnya hari-hari tuh ngomongnya bahasa Indonesia. Ima. Udah di Hong Kong bahasa Indonesia pegal ya? Iya dia di Indonesia. Có á. Lệnh trai都中意，冇問題。你都冇問題係嘛？佢係咪如果係咪一定要6000蚊人工？梗係啦，佢兩個工人啊嘛。要求佢第一個工人5500，佢 OK 嘅。OK， 咁因為如果係咁嘅話，6000蚊我就叫佢唔好俾獎金咯。如果係咁樣，因為佢其實6000佢有獎金噶嘛，咁樣好唔好啊？咁係佢俾獎金係其實冇可能都係5500仲加1000蚊啊嘛，係咪啊？如果佢話限5000蚊，係啊，5000蚊係咪佢都冇可能俾佢1000蚊啦，係咪啊？咁算啦，咁係咪真係一定6000蚊真係冇得減？係咪真係冇得減？係啊。OK， 好啊，咁佢中唔中意人哋先？佢都話中意啦，都話中意。好好人㗎，佢真係好好人㗎，佢做嘢先講啊！有陣間唔好人，我會鬧佢你啊！我冇話乜嘢啊！我辭職㗎啦，我辭職。係啦，你話佢唔好咧，我鬧你啊！你話係，如果我工人投訴咧，有排玩啊！你同我嗌交啊！黐線。係咯，所以冇話好先。叫工人姐姐試下先，係咪先？好啦，OK，得啦，好嘅，好啦，唔該，拜拜。Saya tidak akan menggaransi bahwa majikan baik. Karena apa? Yang penting ikut peraturan. Saya selalu bilang ikut saya tidak jaminan majikan baik. Makanya dia bilang baik. Ojo. Nggak ada yang garansi. Giliran anakku komplain, aku larinya kemana? Bener nggak? Baik. Giliran masuk moro-moro. Iya, ntar kayak memedi. Mending memedi. Apalagi majikan Indonesia, cerewet. Ini tuhnya Indonesia. Juring semua majikan Indonesia. Jangan, aku tuh nggak mau ntar gilanya. Makanya yang penting diangkat, Yan. Manis di awal biasanya. Jangan ngomong gitu, Le. Seolah-olah kamu lagi nyindir aku, Le. Ini